首先要同大家致歉啊，因為咧某啲技術嘅問題咧，有一啲影片咧就唔見咗，咁所以咧我咧暫時咧就會用口述嚟講下我第一日喺大埔危嘅行程，咁希望大家多多體諒。咁咧我就由高松坐火車去到大埔危啦，咁大埔危站裏邊咧有一啲 locker， 咁你可以擺啲行李喺裏邊，然之後咧我都幾建議大家咧，好似我咁租一架單車咁去遊覽大埔危嘅景點嘅，因為大埔危嘅景點其實咧話遠唔遠話近唔近啦，如果行過去咧大約要20分鐘嘅，但係單車咧就可能講緊10幾分鐘之內都到㗎啦。而且大埔危嘅巴士班次咧的確係比較疏㗎，所以咧單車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但係咧大埔危冇專屬嘅單車徑，有時可能咧要踩出馬路，或者可能喺一啲比較窄嘅路裡面咧去踩單車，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啦。之後咧我就參觀咗呢個妖怪博物館啊，原來大埔危咧就係呢個妖怪之鄉啊！呢度咧有好多日本嘅傳統妖怪傳說，最深刻咧就係呢個河童怪啊！呢個河童怪咧會捉啲喺溪邊嘅小朋友，跟住咧喺佢哋嘅屎忽窿度攞粒肉出嚟，佢哋叫光肉啊，就獻俾呢個河神嘅。但係其實呢個故事咧只係想警戒啲小朋友咧，就喺河邊咧唔好玩得咁喪，如果唔係咧就會俾啲河童咧捉走咗噶咯。你一齊睇呢個窿有咩睇？睇你嘅心靈會唔會被迷惑喎？哎呀，呢個係咩啊？哎呀，哎呀，腹骨啊！哇，準備進入呢個鬼屋啦！哦，哇，係佢冇啲嘢彈出嚟㗎嘛？有啲嘢彈出嚟，係咪？我估，哇 ，hello！下一站就係呢個遊船河啊，咁咧呢一個遊船嘅過程咧就大約係半個鐘頭啦，咁就1500 yen，唔算係特別平㗎，不過啲景色咧就好值得睇嘅。除咗啲石咧，仲有啲泥灘，應該就係啲叫做沉積作用。嗰啲石整係接曲作用係咪啊？同埋呢個侵蝕作用。遊完船河之後咧，充分感受到點解以前嘅人咧會叫呢度做大埔危啊，因為佢哋覺得咧呢度咧山勢咧非常之險要，過河嘅時候咧真係步步驚心嘅。喺度慢慢咁欣賞呢度嘅景色啦，咁之後咧就去咗上面嘅餐廳度食咗一個烏冬。咁今日嘅行程咧就大致上結束啦，返酒店 check in。好，我住呢個401嘅鎖匙咧有啲障礙啊，每次我係 OK， 係啊，唔該開門。OK， 開燈。哇！嗱，真係唔係好大，但都叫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正，有浴缸。跟住睇個景係點嘅先。嗱，有 table 啦，有算唔算 mini bar 呢啲都算嘅。個景係點嘅咧？個景係哇，個景係好靚啊！OK 啦，望住停車場，但係出邊哇，希望會落雪啦。呢間酒店咧就係叫做秘境之湯啊！咁點解我會揀呢一間酒店呢？除咗佢係有溫泉浸之外呢，有時自己去旅行咧都唔係好敢住溫泉酒店嘅。點解呢？就因為可能佢嗰啲房咧係放2人啦，或者可能4人啦，家庭房。你一個人走入去咧，好似好奇怪咁。但係呢度咧就有單人房可以揀喎，咁就1000幾蚊住一晚啦，咁啊包早晚2餐嘅。喺酒店嘅最底層咧都有一間商店仔嘅，咁就可以喺裏邊咧租或者買一啲嘅浴衣嘅。咁我就買咗一件返香港着，跟住話咁快就到晚餐時間，睇下我食嘅啲乜好嘢。跟住呢個係咪薯仔啊？跟住呢一個佢幫我喺度唔知點樣燒啦，跟住呢個魚嚟㗎，跟住咧呢有杯酒喎，好似係咩藍莓酒啊。跟住呢個係我都唔知係咩。跟住呢個好似係個邊爐啊，有豬肉，正啊！
食完晚飯咧就去浸多次溫泉啦。咁第一日嘅行程就咁就結束啦。一大朝早去食咩咧？對住呢個景，都係啲好健康嘅嘢。慢條斯理咁食完早餐，浸埋溫泉之後，就展開第二日嘅大埔藝行程啦。首先第一站就去咗呢一個萬橋先，祖谷萬橋咧係大埔藝咧一定要去嘅景點嚟㗎。祖谷萬橋係日本三大奇橋之一嚟㗎，係國家指定嘅重要文化財，全長咧就45米，由藤蔓咧編織而成㗎。我做到㗎，啲罅其實都幾勁㗎。哇！我想喺中間影幅相，但係冇人幫我影。哇！行到嚟中間啊！我係見到下邊有一啲嘢嘅，但我唔肯定係咩，都唔想知佢係乜嘢。我諗好多人跌個嘢落去。我諗嗰部應該係電話嚟㗎。我要完成啦！我要完成啦！我要完成啦！我要完成呢項創舉啦！我要完成啦！我做到啦！呢個瀑布咧就係叫琵琶瀑布啊！聽聞咧就有2條友咧，因為打輸仗啦，跟住咧就走嚟呢個琵琶瀑布度傾心事。如果你覺得失意啊、失落嘅時候嚟呢度感受下啲天嘅靈氣，可能呢個琵琶瀑布會俾到一啲唔錯嘅啟示嚟，都幾舒服。喺祖谷萬橋嘅旁邊咧，有好多好似我而家坐緊呢一間熱餐廳咁嘅，係食一啲當地嘅一啲名產嘅。咁我而家咧就嗌咗一個團子同埋一個叫做阿魚嘅魚，咁好香好好食嘅。咁一陣試下。哇！呢個就係阿魚，哇，好似食唔識游水咁喎。跟住呢個咧就係團子，哇，有豆腐，有蘿蔔係咪啊？蒟蒻，團子喺前面嗰2嚿，好香好香。試下個魚先，好香，個皮好脆，跟住裏邊啲魚肉咧都係好滑嘅，好食，同埋少少鹽嘅鹹味，非常好。我建議大家嚟呢度咧都係自駕遊比較好啲，因為祖谷萬橋呢度啲巴士咧一日得2班車咁樣。咁其實你一日想走2-3個景點咧，基本上係 impossible 咯。原本咧諗住係坐巴士上去小便小僧嗰度嘅，咁但係咧而家就冇啦，因為佢冇巴士落翻嚟，咁就一定要坐的士，冇辦法。又開始呢個驚險嘅旅程，就係搭的士，唔知要搭幾多錢咧？到最後，而家起標咧就650咯，好驚啊！最後可能要搭成10000 yen。由於我係坐呢個的士上嚟嘅，所以咧我就唔講咁多，快啲介紹一下。呢個咧就係小便小僧啦，哇，好得意啊！個藝術家咧就見到咧啲小朋友崖邊嗰度屙尿，咁咧就因為佢哋咧喺度鬥膽量，邊個行出個崖邊咧最遠嗰個咧就贏噶啦。咁咧就所以見到呢個咁搞笑嘅情況咧，就所以整咗一個咁樣嘅雕像去紀念呢一件事。而家就變成一個好出名嘅絕景嘅景點。雖然佢唔係好大，係已經係風魔到好多人嚟呢度，特登要嚟睇。最後埋單咧，大約好似6-7千 yen， 即係大約係200-300蚊港紙啦。咁我覺得咧，見到呢個景都幾值得嘅。OK， 嚟到第2晚嘅晚餐就食呢個，哇！呢個係一口牛，我買咗杯梅酒，跟住呢個係好靚嘅魚。而家煲緊呢個又係魚嚟嘅。係 hot pot， 好，準備將呢塊阿波牛放上去啦。不過咧，我就覺得咧呢個阿波牛咧實在太靚，啲油脂太勁咧滯啦。即係咧食完之後咧就覺得有啲膩啊。咁咧即係好在有啲蔬菜喺隔離中和翻。但係咧我自己個人咧都係比較中意食一啲肉同埋脂肪分佈得比較平均嘅牛肉嘅。
喂，我係要雪啫喎，我唔要暴風雪啊！你睇下啲雪，咩事啊？我走唔走到啊？大佬拖住個篋啊！大佬唔好咁樣喎。雖然我係咁講咋，但係咧都掩蓋唔到我內心嘅興奮，因為呢場雪我已經等咗3日啦。第一日嚟嘅時候咧係冇雪嘅，但係亦都係冇雪喎。咁但係咧當時咧所有人咧都同我講話，呢日一定會落雪㗎啦，點樣啊！但係咧因為呢度係高山啊，如果今日唔落雪嘅話咧就冇雪㗎。但係到最後一日竟然有雪，對我嚟講真係一個小確幸。太陽之子真係一啲冇錯，頭先咧仲係暴風雪嘅，我一出嚟，哇！你睇個天，即刻變翻藍色啊！咁呢間酒店咧，其實住完之後咧，我都覺得我係俾好高評價嘅，溫泉又舒服啦，啲嘢又都 OK，都好食嘅，又住得舒服，而且個景咧又好靚啦，跟住交通咧都方便，周邊嘅景點都好值得嚟，咁就好高評價，我俾4星。而家要走啦，出發去高知。落雪啦！其實最恐怖咧，都係呢一張凳。你知唔知呢張凳有啲咩特別啊？Love bench 啊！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只要2個人坐咗喺呢張凳上面，你就一生一世永遠分唔開啦！呢個先係最恐怖嘅鬼故。咁喺大埔危嘅行程咧就喺呢度結束啦，下一集咧就會去到高知繼續同大家探險。最後好想送一個咧咁靚嘅雪景，同埋介紹一首歌俾大家聽。